唉，早晨，今日會係我最後一日正式留喺呢個吉爾吉斯嘅呢一個國家嘅日子啦。聽日呢，我應該就會早啲起身，過去隔離嗰度呢，陸路過境烏茲別克祝福我。因為聽日如果你見到我拍到片係下一集喺烏茲別克嘅，即係我成功過到。好啦，跟住呢，第二點就係見唔見我身後冇人啊？剩翻我一個啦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我自己繼續我自己一個旅程啦，就是我偉大嘅大隊長走咗啦。琴日咧天氣好黑暗嘅，如果你睇到我個集咧都知道，成個天氣陰陰沉沉，仲有朝頭早落咗雨嚟。咁所以咧我就琴日就唔去講大隊長咧，其實佢之前嚟過柯舒個鎮，佢再兜個圈再翻嚟嘅啫。咁我今日就自己去佢講嗰個幾靚嘅 view point， 同埋你睇到今日天氣呢，係咪靚仔咗好多？咁梗係而家去啦，靚景、靚風、靚 view 咁樣，我又有時間。同埋今日我淨係去呢個點嘅咋，我冇第二度去噶啦。咁嗱，呢一度過關呢，我聽聞有兩種方法嘅陸路。咁第一種呢，就係你自己搭車去 border， 跟住跟人行，應該得一條路嘅啫。呢啲 border 通常都好嚴格噶啦，唔會有幾廿條路俾你鏟入去嘅。自己搭巴士過去最近最能夠坐到車個位，然後呢，你又係要落車再行一段路仔入去 border 啦。呢個第一點。咁第二點呢，就係呢喺呢一度呢有個巴士總站嘅。咁有新有舊喎，小心喎。咁通常呢，我聽聞就係喺新嗰度。咁喺嗰度呢，你可以買飛，直接買你要去烏茲別克邊一個省嘅飛。就同我哋香港嗰種就好似啦。咩係咪邊度啊？香港過嗰啲咩深圳灣嗰啲呢？佢載你去到 border， 你自己過晒關之後出關，再認領翻自己架車上翻去，係咁樣咯。即係佢會俾張 ticket 你嘅，你到時再收翻張 ticket 再上翻車咯。出咗關之後，自己撈翻架車出嚟咁樣，好正喎！呢度有條早餐街，呢度食早餐都唔錯㗎。不過佢哋啲早餐係炸麵包嘅，有啲我又唔係好想食，太油。有啲咧好似我哋嗰啲咩豆漿啊、饅頭嗰種，係啦似啦，吉爾吉斯版嘅豆漿饅頭，好正喎串燒。佢啲肉好好食，可能我等間過嚟食先。嗱，我就好中意呢種 local 嘢，係咪好正啊？呢啲就吸引到我，好吸引，正。好 nice 喎！嗱，呢度都算乾淨嘅，即佢唔係擺街邊嘅，佢都起碼擺入邊咁。我講個咧好消息你聽，我頭先講緊成10分鐘嘢咧，我原來唔記得咗撳掣錄。唉，好啦，翻嚟先，正式講翻先。咁咧，趁依家咧，我其實我而家要行半個鐘頭咧，去我要去嘅地方嘅。我唔搭 Marshruka， 其實呢度啲巴士好平㗎啦，15個岑即係個幾銀紙。嗱，我贏咗樂悠卡，個幾銀紙一程㗎咋。咁但是我咧就想喺度慢慢行呢個省啦，咁同埋都行得舒服嘅。你見我今日天氣好，點解唔行下咧？咁樣嗱，呢啲畫咧據聞咧就係哇幾特別喎，有立體喎太陽，你見㗎隻雀都係立㗎喎。睇唔睇到啊？立體喎，就話咧有陣時你喺佢哋啲牆度見到啲好大幅嘅畫咧，係啊，都係啲前蘇聯流出嚟嘅 printing 嚟啦。咁啊，所以行過嘅我都會拍一拍嘅，幾特別啦。嗱，你有陣時咧喺呢啲窩嗰度會見到嘅，係啦，係有呢一種特色嘅。不過你問我係講唔講得出，分唔分析到係乜嘢，我答唔到你。佢就立體嘅。同埋 Osh 佢哋咧成日有個駱駝 logo 嘅，配住個 Osh。咁呢個係應該係一個公園附近。咁呢座咩 building 唔知。好靚喎！但我就唔會行得咁上噶啦。雖然嗰度哇，喂你諗下，我自己一條友行山嘅，大隊長喺度就話同佢癲，我哋一齊佢同我癲啫，我拖埋佢落水啫。大隊長就點咗條路叫我行，咁佢話沿嗰條路行咧就可以上到某個位嘅，都有個幾靚嘅 view point 嘅。我試一試先。
喂，靚仔喎。可能呢個博物館我都未必入咯，因為入好算。我諗應該係呢條路啦，因為我見到有啲本地人都喺我身邊行過，安心咗。我其實聽講咧，仲有條山路咧係真係比較好曬啲同埋斜啲嘅。咁我應該唔會揀嗰條，我應該揀嗰啲行路徑就算啦嚇。嗱，呢一個咧，柯舒個山咧係納咗入世界文化遺產嘅，因為咧我睇翻啲資料啊，嗱 copy 嘅咋嚇，就話咧佢係絲綢之路由中國至中亞嘅一個中心點嚟嘅。哇，好正喎！咦？有個艇喎，咪要俾錢有 Casa 呢個位喎俾錢都 OK 啊！如果易行嘅我都唔介意啊。冇錯，要俾入場費嘅，咁仲好啦，即係條線畫死咗，唔係嗰啲唔知好驚嘅路。你見到我身後咧，啲樓梯整好咗呢度嚇。哇，超靚！其實仲有得上㗎，見唔見啊？呢度啲樓梯 easy 啊，真係太耐冇行啦，都行一個安全啲嘅山啊！你見到前面有個 family 咧，我個心都舒服啲啊嘛，係咪先？唔知點解突然間覺得收錢個人覺得感覺好安全。嗱，我覺得咧 OK 嘅，啲路慢慢行，小心啲就 OK 嘅啦。啲梯級係比較高啦，咁着對好啲嘅鞋嚟啦，咁同埋慢慢行啦。仲有天氣好啲先嚟。我琴日唔嚟嘅決定係啱，因為如果咧落起雨上嚟咧，呢度嘅幾跣。繼續沿路行啦，一條路嘅啫。咁咧，按我估計咧，呢度就係講嗰個窿啦。咁咧，再行過去咧，應該就係嗰廟師入嚟嘅，我相信。哇！呢個山，好啦，下咧就嚟到呢個頭先見到啦，呢度叫 Cave Museum，入邊咧全部都係嗰啲即係嗰啲講山洞嘅嘢啊，佈置好山洞嘅。你哋都知道呢個人咧，好精明嘅，唔會俾自己上網 Google， 超級唔負責任。唔係啊，真係唔打算拍啊！呢啲山洞其實你哋平時都好多地點都有啊，不過佢呢個真係開得幾特別嘅。咁我唔入去啦。我睇得幾靚而家。轉咗顏色嘅，我個人建議咧就係咧上山樓梯級嗰啲咧就上，咁然後咧呢一度好似我咁樣咧就落，咁就會舒服啲。因為如果你調轉咁樣呢度上咗嗰度落咧，嗰度梯級咧佢有啲石頭位咧都，如果你即係都好高下，同埋有啲幾窄嘅位。雖然佢有即係有個扶手整咗俾你咁啊，但係我個人建議啦，咁啊你自己再考慮啦。而家咧我就出翻去啦，去食嘢咯。OK， 抵嚟嘅，食得一嚟。如果嚟到柯舒，一定要嚟。但係咧，一定要好天氣先嚟。好啦，睇下今日有冇咩番外篇啦。呢個 menu 咧，佢剩翻好少嘢嘅啫。佢頭先答我有啲 no， 咁我本來想食嗰隻 long man 嘅，冇啦，即係食麵。我唔知俾咗個 W 字頭呢個，我第二彈是但咯，咩都好。原來羊肉湯冇，求其篤啊！我唔知咩嚟嘅，大佬溝通不良，大家求其篤啊！
咁呢杯就啲奶茶咁嘅嘢啦，是但啦，我估都唔係好貴啊。咁嚟咗呢間咁 local 嘅地方，想試我就最中意 local 嘢，耶！